係我 coffee.little.dog。咁今日咧就諗住拍多一條 mix line 啦。咁依家就 show 俾大家睇個 mix line 先。係啦，就呢堆啦。咁佢哋咧全部都係為咗拍 IG 嗰啲片嗰啲 mix line 啦，所以 mix 咗有啲好核突嘅色，所以就冇介意啦。即係譬如呢啲咧就有啲核突啦。好啦，咁我哋而家開始 mix 啦。好啦，咁依家終於都 mix 完啦，咁你見到成手都係 shaving cream 啦。因為咧嗰啲 slime 咧，真係大部分都係溶晒噶咯。即係因為依家夏天嘅關係，所以真係好多 slime 都溶晒。咁依家 mix 完啦，咁我中途加咗啲 shaving cream 就等佢成型啦。咁你見到佢啲色係咁樣噶啦，灰灰地有少少啡啡地咁樣啦。我拎大100 ml 出嚟，睇下咁樣都差唔多。咁樣就 OK， 起晒泡好玩啊！咁就諗住成嚿染色啦，因為啲舊 slime 隻色真係好核突啦，所以就諗住染一染咩色好咧？湖水綠我諗住染，咁就一堆藍色啦。好啦，咁依家隻色都唔錯噶啦，咁係啦，咁如果中意嘅話就記得 like 同埋記住 subscribe 啦，拜拜。